該執嘢。唔該，嗰邊唔該。你揸住嚟影啊！佢識得着樣你㗎啦。哇，好叻喎！跟住俾我嚟廚房影啊！影啊！影啊！該。入嚟廚房影啊！你入嚟廚房影，對面向去，你入去啊！呢度。對呀，唔該仲有啊！呢謝。度，嚇！呢度入嚟影一張。跟住整寫啲嘢有啲好悶嘅。該。你有冇啊？有啊。講問題。哥哥嚟啊！該嚟緊啊！該。哇，咁叻嘅！你可以跟出去喺呢度，喺呢度睇咯，行嚟跟住你行邊度？啊，叻喎，哥哥仔。咁影得清楚啲啊！嗰啲眼嗰啲樣啊嘛喺度。唔該，仲有啊，哥哥邊。話冇啊！嗱，慢慢行啊！呢個咁重。唔該。哇，好叻喎！幾時洗碗啊？識得。哇，呢個好多嘅喎，小心喎，跟住跌瀉喎。唔該。多謝晒。唔該晒。好啦，唔使你抹，唔使你執台啦。得啦得啦，夠啦。媽咪，哦，仲有啊，係喎，唔該。唔該晒。唔該晒。佢攞啲書喺邊？又係搬咯，成日都喺度搬嘢，越搬就越亂，成地都係嘢。唔好搬嚟呢度啦，呢度濕啊，唔使啦。